主動咧就去提點阿鍾廣友先生，不如揾人政治暗殺啦！凡係阻住你上位嘅人，選過嘅，如果係你死咗，你咪得位咯。我唔知道林局長聽過呢個香港特務電話之後有咩感受？而今日咧，我哋好遺憾嘅就係，好唔想呢啲咁樣嘅黑暗故事變成政治現實。而關於替補機制咧，今日我係想問下局長，識唔識呢個字？你聽過？呢個字咧，我就唔使學校咧教俾大學生，但係咧你咧，我諗就聽唔到啦。如果你唔識呢個字唔緊要，我仲有呢個提醒提膽，我都想知道局長識唔識讀呢個字。我記得咧喺城市論壇有一位中學生講。其實只要政府肯安排有公投法，就唔使搞埋曬替補機制呢啲咁最絕望標嘅嘢啦。我覺得咧，呢一位先至係高材生，呢一位先係香港嘅希望。喺1976年咧，殖民地政府咧已經幫香港簽署咗《公民權利和政治權利國際公約》，特區政府咧。我都知道你就快要去聯合國嗰度咧匯報香港情況噶啦。咁咧，預期咧又做埋啲政治化妝，次次去到聯合國咧就俾人揭穿打我哋。不如咧，公公喺今次上去就幫助你取消呢一項公約嘅簽署。你哋唔撤回今次嘅替補機制建議咧，香港人